Hello，小朋友，我係 Connor 老師啊！農曆新年就嚟到啦，祝各位新年快樂！今日我哋嚟講一個關於農曆新年嘅故事啦。今日講嘅故事係小年獸。小朋友啊，你知唔知小年獸係咩嚟㗎？知唔知年獸係咩嚟呢？唔知咧，咁我哋就嚟聽呢個故仔啦。好，今日講嘅故事係小年獸，作者洪亮。你知唔知年係咩嚟㗎？原來佢係因為冬天嘅孤獨感慢慢積聚而成嘅一隻小怪獸啊！冬天好凍，而且太陽時間太短啦，所以成日都覺得好悶。呢一種好悶嘅感覺，好悶嘅心情，會慢慢積聚，成咗為一隻小怪獸。喺好耐以前，有一隻好孤獨嘅怪獸啊！佢個名叫做年，佢住咗喺一個好高嘅山上面。你覺得有冇人同佢玩啊？係啊，從來都冇人同佢玩噶。每當冬天最凍嗰一日，佢就會覺得更加悶，更加寂寞，得佢一個人啊。於是佢嗰一日就會覺得好嬲，好想搵人陪佢啊！佢就會由好高嘅山上面跑衝落嚟，諗住去搵一啲朋友仔可以同佢做朋友啊！但係咁樣跑落嚟會唔會嚇親其他小朋友或者其他動物啊？冇錯啊，會啊！所以咧，即使佢好想同其他小朋友做朋友，佢攬住佢哋，但係啲小朋友同小動物都話：救命啊！好驚啊！你覺得咁樣小年獸會唔會好開心啊？係啊，唔會啊，而且其他人會唔會更加驚小年獸啊？冇錯啊，更加驚啊！所以佢哋諗到一啲辦法啊。原來小年獸咧好驚噼里啪啦響嘅炮竹噶，仲會咧好驚一種顏色嘅。你估下係咩顏色？你望下本書。係啊，佢好驚紅色噶，所以咧所有人都着晒紅色嘅衫，喺屋企掛一個紅色嘅燈籠，仲準備好多菜式，同屋企人朋友坐埋一齊，好熱鬧咁樣一齊過呢一日最凍嘅日子啊！然後連見到咁多人，你覺得佢敢唔敢再出嚟啊？連就再唔敢出嚟啦。過咗好耐之後，一年又一年過去啦。而家咧呢個習俗就繼續流傳，每個人咧喺冬天最凍嗰日都會熱鬧鬧咁樣過新年。過咗好耐之後，啲人都開始唔記得咗年呢隻小怪獸啦。雖然佢而家唔係住喺好高嘅山上面，佢住喺好高嘅大廈裏面，但係咧過年好熱鬧啊！個個人都有屋企人同朋友陪住，所以咧年都冇辦法衝落山去揾一啲冇朋友嘅人啊。但係原來每一年都會有啲人覺得好孤獨、好寂寞噶，亦都覺得冬天太長，好悶啊！你望下呢個小朋友，咦，佢身邊有冇其他朋友仔啊？係啦，佢喺度做緊啲咩啊？佢隻眼滴落嚟嗰啲咩嚟噶？係啊，佢喺度喊啊！然後蓮就發現，咦，我有機會可以識新嘅朋友仔啦，所以蓮就會跳出嚟，然後想轉啦，一手攬住佢，想轉入佢嘅心裏面噃。蓮呢就會好緊咁樣抱住佢。咁你覺得咁樣好緊咁樣抱住佢，你哋覺得舒唔舒服啊？係咯，覺得唔舒服啊，更加難過，更加寂寞啊，甚至會越嚟越係啦。當有你唔中意嘅事嘅時候，你會越嚟越咩啊？係啊，越嚟越嬲啊，好想大叫，好想揼地啊！不知不覺呢隻連最唔開心嘅感覺就將我哋塞咗落去個肚腩度啦。我哋可唔可以咁樣噶？唔得，我哋唔可以咁樣噶。我唔要喺連嘅肚腩裏面啊，咁樣太恐怖啦。我哋要重新嚟過。
要從蓮嘅手上面走甩係好容易嘅啫。首先我哋要準備一個顏色，係咩顏色啊？小朋友，冇錯啦。首先我哋有過年嘅顏色，要有好多好多好多嘅紅色。仲有啊，你要唔記得所有唔開心嘅事，要打電話俾所有你識嘅人啊，同佢哋講咩啊？新年快樂。係啦，即使咧同人哋鬧咗交咧，佢嗰日都可以同佢哋講翻，對唔住啊，我仲想同你做朋友噶，令我哋喺新一年重新和好，繼續做好朋友啦。要同所有嘅人講新年快樂或者恭喜恭喜啊！記得啊，唔好漏任何一個人啊！仲有一個人我唔記得咗同佢講新年快樂添，你估下係邊個？冇錯啦，就係企喺我隔離嗰個蓮啊！我哋都要同蓮獸講，蓮獸新年快樂啊！呢一次係蓮獸第一次有人同佢講新年快樂啊！佢聽到之後望下佢塊面豬燈，佢面豬燈變到紅色嘅，越嚟越紅，越嚟越紅，呢種感覺叫怕醜啊！哎呀，而家你睇下蓮獸變咗咩色啊？變咗佢以前最唔鍾意嘅紅色啦！佢由以前扁嘴變到而家開始笑啦！蓮獸亦都祝各位小朋友新年快樂！從此呢，蓮獸就鍾意咗農曆新年啦。好啦，今日嘅故事就到呢度啦。小朋友，你鍾意黑色嘅蓮獸啊，定係而家紅卜卜嘅蓮獸呢？當新年嘅時候，我哋都會着紅色嘅衫，同埋放煙花炮仗，然後嚇親年獸噶。不過呢，而家就唔使再驚年獸啦，因為年獸已經變咗一個好可愛、好鍾意新年嘅怪獸啦。好啦，今日嘅故事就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，新年快樂！